我哋試下畀自己揾一個安靜嘅地方，進入冥想狀態。讓我哋一齊回到內在，去見一見入邊嘅情緒。慢慢合上眼睛，吸一口氣，又呼一口氣。專注喺你嘅心入邊，然後我哋一齊回到內心，去回到內心，我哋唔再靠我哋嘅眼睛，而係靠我哋嘅感覺。專注喺我哋嘅心入邊，去感受而家喺我心入邊有乜嘢情緒？煩躁定係恐懼？不耐煩定係困擾啊？係麻木嘅，定係迷茫？畀我哋去感受而家我哋心入邊種種嘅情緒，種種嘅感覺。當你感覺到之後，就同佢講：我見到你啦，我感覺到你啦，我感覺到我呢一個情緒。多謝你嘅出現，多謝你喺呢一度，你可以走啦。多謝佢，話畀佢聽，我見到你啦。每一個情緒都要被看見，每一個感覺都要被感謝，因為佢係代表你曾經經歷過㗎。回到內心深處，穿越呢啲情緒，穿越呢啲感覺，然後你要見到你自己，穿越情緒，穿越感覺，最後你會遇上真正最美麗嘅自己。好好多謝你自己，多謝我喺呢一度。多謝我被看見。